所以話咧呢度咧以後啊都係好值錢嘅，因為呢度係屬於金融城西區，嗱林聲起樓啊呢邊。嗱，大家可以睇呢個程界村，1986年元村新街啊。嗱，咁呢個區域開始咧，我哋行咗上嚟之後啊，大家睇到嘛？呢度叫咩？元村街絹麻社區。哦，咁肯定就係以前係絹麻廠嘅宿舍啦，係咪？嗱，咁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而家咧接住我哋上期內容啊，我而家喺邊度咧？嗱，帶大家睇下先。嗱，身後有兩隻啊，我哋嘅好紅嘅明星大灣雞。另外一隻咧，另外一隻呢邊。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其實係喺呢個元村嘅二橫路對出嚟啊。呢度咧係一個公園啊，叫咩名咧？叫做我都睇唔到佢叫咩名啊。佢就話呢度咧就屬於係一個江畔嘅公園啦。上次我哋睇一啲咁多啊，咁但係咧今日嘅重點唔係睇公園啦，今日重點咧係我要帶大家睇下對面啊，睇睇我哋嘅對面身後呢啲啊。呢個咧就係廣州咧，而家目前咧拆到如火如荼嘅元村啊。咁啊，我哋要睇睇佢嘅情況，記錄一下。咁啊，帶大家亦都望一望我哋城市發展嘅步伐。咁啊，埋位啦！今日我哋嘅目的就係行行呢個元村二橫路，出發。嗱，好啦，出發啦！嗱，咁元村咧，亦都係一個廣州天河嚟講咧，非常之出名嘅一個城中村啦。咁但係咧呢邊咧話要拆遷咧，其實拆咗講咗成10幾20年啦。咁咧一直都冇咩動靜啊。咁但係咧近呢2年開始咧嚟緊啦啊！咁咧就真係喐手拆啦。咁咧目前咧只係徵咗好細一部分啦。嗱，我哋見到呢個叫咩？保利天耀項目部啊。嗱，睇到嘛？一直指住向前行啊，高嗰啲就係啦，高嗰啲啊，大家睇到嘛？咁但係咧，高嘅下邊大家睇到未啊？一樣係好割裂咁咧，有好多嗰啲城中村自建房喺度嘅。咁所以咧，可以理解為咧，喐咗但係又未喐啊，徵咗但係未徵晒。就係而家呢一度嘅情況啦。咁好啦，今日咧主要咧就真係帶大家咧喺呢度行一行，往前去探索一下。嗱，影下路牌先，元村二橫路啊！嗱，咁啊，左邊就係臨江大道啦，上次睇咗啦。右邊咧一路行天府路，實際咧天府路嚟呢度咧仲有好遠啊！天府路係咩地方咧？天河區政府嘅嗰條路啊，就叫天府路啦。嗱，呢邊咧好明顯啦，仲係自建房狀態啊。嗱，咁佢呢度叫咩名咧？佢叫程界子富新村啊，有牌坊喺度，大家睇到嘛？咁其實咧呢個位置咧都其實係屬於程界村啊，同我哋上一次睇嘅嗰一集啊講嘅嗰條村咧都係同一條嚟嘅，所以咧元村嘅呢個位置啊，其實講話準確嚟講咧，佢同呢個程界村咧係高度重疊狀態嘅。嗱，咁而家咧講真啦，徵咗冇幾多嘅啫。我哋見到如果有呢啲咁樣嘅鐵板啊，咁樣圍住咧，基本上咧就係講話呢個位置咧已經係圍起咗下，即係叫俾人徵咗噶啦。咁咧就喺度籌建嘅狀態噶啦。
呢度咧叫咩？天河區金融城西區啊！嗱，我喺邊度睇到嘅咧？嗱，唔知道大家睇唔睇清楚啊？嗱，呢度有個牌，嗱，我喺呢度睇到㗎嚇。好啦。嗱，所以話咧呢度咧以後啊都係好值錢嘅，因為呢度係屬於金融城西區。嗱，冧冧聲起樓啊呢邊。嗱，咁呢邊呢啲位置咧，全部就已經係精咗啦，等拆㗎啦。咁呢啲咧都屬於係懲戒村啊，裏邊都係啊。好快咧，呢度咧就會有翻天覆地嘅變化啦。所以咧，我哋而家能夠睇啊，快啲睇啊，先記錄低先。嗱，原先呢度咧一條街全部都係食飯㗎嚇，唔知道有冇觀眾知道啊？特別係呢個珍姐啊，珍姐嘅小龍蝦啦，係元村最出名嘅鋪頭啦，喺度開咗好多個10年㗎啦。嗱，咁而家咧珍姐小龍蝦嘅鋪頭咧就蒸咗啦嚇，就喺呢度啦。有冇我哋嘅觀眾咧喺度食過宵夜嘅？可以舉個手啊！我食過幾次嘅，其實真係好唔錯嘅。咁嗱，蒸咗之後咧，我相信呢條路咧應該咧都係會做一個重新嘅調整啊，起碼要拓闊啲啊。因為咧而家睇好似覺得好靜啊，冇乜車，但係錯啦！而家咧時間咧未算好晏啊嚇，而家咧先幾點啊？先至係下午嘅5點鐘啊，再晏少少啦，6點鐘啊啦，呢度咧啲車咧塞到死晒㗎啦，完全行唔喐嘅。咁而且呢度咧係有地鐵㗎，係元村站5號線元村站，就喺前面啦。嗱，咁佢而家睇到咧兩邊啊，道路兩邊咧左右開工啦。而橫路呢度咧，成片呢啲樓全部吉晒冇人㗎啦。咁咧蒸完之後就開始咧拆完之後咧就會好似呢邊咁啊，起到冧冧聲㗎啦。但係其實我哋睇到嘅咧就係拆到就係去邊度咧？拆到前面啊，又會有唔一樣嘅狀態㗎啦。一陣間我哋就知啦。呢度有紅磚廠，唔係啊嘛？咁大話嘅。嗱，咁行到呢度咧，畫風咧就逐漸開始變化，但係咧未劇邊啊。呢邊咧係冇蒸㗎嚇，仲有好多鋪頭開住㗎喎。而且咧，前面我哋往前行嘅話咧，其實係對於天河嚟講咧，一個非常重要嘅位置啊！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個位置嘅城中村廉租房咧，支撐咗好多咧喺天河附近上班嘅一啲打工族啊，一啲工薪族咧，咁佢哋平時落班咧去邊咧啊？咁梗係翻嚟瞓覺啦。咁同埋喺周邊消費啦咁。呢邊咧，因為咧屋租平啊，所以咧聚集咗好大量嘅務工人員啦。我睇到呢啲全部都係農村自建房啦。
呢啲咧全部都係廉租房嚟嘅。嗱，咁啊地鐵口就在家門口啦。幾個站就翻到去珠江新城上班，咁所以咧好多打工一族咧就會走嚟元村呢度咧租屋住，咁啊亦都會喺呢一度咧生活啊、消費啊，咁自然咧呢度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龐大嘅經濟體啦。咁同頭先嘅荒涼唔同咧，呢度開始咧就變得好熱鬧啦。呢度叫程介西上社大街啊。嗱，大家可以睇呢個程介村，1986年。1986年已經起㗎啦。所以咧，我哋成日話要了解一個城市，要摸清楚佢嘅脈絡咧，一定要去睇一啲除咗高樓大廈嘅一面之外，仲要睇佢咧最根部、最底部嘅一層。嗱，咁呢度元村二橫路咧就係底層嗰一浸啦。支撐住我哋成個城市運轉嘅嗰一班人而家咧係仲未落班仲喺度為城市嘅 GDP 咧奮鬥緊嘅。咁奮鬥之後咧，落咗班之後咧，咁佢哋去邊咧？冇錯啦，就係翻嚟呢度。而家咧仲未係最壯觀嘅時候但係咧其實都 feel 到呢邊咧人係非常之多㗎啦。呢度咧我哋睇睇呢個叫元村歷史畫廊。係咁要睇下啦，罐頭廠、玻璃廠、捐麻廠、棉紡廠、無線電廠、麵粉廠，仲有紅磚藝術創意園最後嗰個冇咗啦已經，原來已經係2009年嘅事啦。仲可以遙望到廣州塔呢度真係犀利，好神奇。行到嚟依個位置之後咧，大家有冇發現咧？冇晒啱先嗰啲圍蔽啦，冇錯啦。蒸到嚟依度咧就唔蒸噶啦接落嚟咧向上行咧，先至係真正嘅元村生活區呢度咧始終都仲係程介村再往上行咧元村新村咧，咁又同呢度唔一樣啦。元村新村嗰邊咧更多地咧就係本地人我想問下你我同事問我今日到啲本地人喺邊度嚟嘅咧真係本土廣州人本土廣州人咧，其實係更多咧。點解會嚟呢度落腳咧？就係因為咧一啲係職工宿舍啦，第二啲咧又有啲係可能係拆遷啦，跟住
拆遷之後，原地址拆咗之後咧，就將佢分配嚟翻呢度啦咁。哇！我哋過馬路啦，所以咧呢邊咧有好多嘅特別喺職工宿舍啊，咁啊聚集咗非常非常多嘅一啲本地嘅廣州人啊，老廣州啊。撞我跟你说，不管你啊。嗱，元村呢邊咧地勢啊比較得意啊，一路往上行咧就係好似上山咁啊，山坡嚟嘅。嗱，咁我哋對面馬路嘅咧係咩咧？呢一個醫院咧係中山大學附屬第6醫院啊。呢啲咧睇起身咧就似係嗰啲職工宿舍啦，係嘛？嗱，呢啲舊樓咧就一睇就知道係可能係啲70、80年代嘅作品啊。雖然外牆翻新咗，但係咧你一睇得出嚟，呢種大院咧以前咧極有可能就係職工嘅宿舍。元村新街啊，嗱，咁呢個區域開始咧，我哋行咗上嚟之後啊，大家睇到嘛？呢度叫咩？元村街絹麻社區。哦，咁肯定就係以前係絹麻廠嘅宿舍啦，係咪？嗱，咁呢個路口咧，算係一個分界線啊。路口往上行咧，其實就係啱先我所講嘅元村嘅一啲職工宿舍群啊，包括對面咧叫做昌樂園啦，基本上都係啦。咁往下走咧，呢度落去咧
就係我哋啱先行過嚟嘅，一路行過嚟嘅懲戒村嘅區域啦、城中村啦、結合部啦嚇。咁咧呢度開始咧就都係老港多嚇，後邊咧就真係稍微外來人員多啲嘅。嗱咁啊，所以一條員村二橫路咧，佢係有兩種唔同嘅生態啊。咁嚟到呢度咧就唔拆遷㗎啦嚇，起碼咧喺近10年裏邊嚟講係唔會點喐嘅。包括嚟講咧，呢邊地鐵站都唔一樣啊。近住呢邊嘅咧，地鐵站咧係叫做天河公園站啊。咁啱先嗰度咧係5號線嘅叫做員村站啦，會有啲唔同嘅。嗱，對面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嘅昌樂園啦，大家睇到嘛？有個閘啦。有牌坊仔嗰度。嗱，咁其實過嚟睇咧，都係睇翻啲舊樓啦。70年代到90年代之間咧，會有非常多嘅呢一種職工宿舍咧喺呢邊啊，有新有舊啦。嗱，大家見到呢啲好得意㗎，啲屋。係嘛？輪接狀嘅咁樣，一層一層嘅。大家嘅採光都唔會影響到。咁又會有啲百貨商場啦，不過呢個咧應該係啲好舊嘅呢種商場。就係又係服務附近啲老百姓㗎啦。過嚟睇下啦，昌樂園啊，61方賣幾錢啊？170萬啦，哇，都唔平嘅喎嚇。都市蘭亭啦，46方賣190萬。不愧為呢一個天河區啊！嗱，不過入去裏邊睇下啦，帶大家望一望呢啲舊小區嘅樣子。唔知道大家有冇啲熟悉嘅感覺啊？呢度咧就係員村新村啦。呢種咁嘅馬賽克外牆啦，非常經典。基本上都係低層住宅啊。回收舊手機、爛手機、舊電腦、筆記本電腦、打印機回收、舊冰箱、彩電。嗱，呢啲咧大部分咧都係公租房嚟嘅。咁當然啦，有極個別咧，佢可能會係有房產證嘅，即係賣咗嘅，但係咧應該係好少好少啊，極個別啦。係咪一種熟悉嘅感覺咧？亦都係我哋好熟，成日行廣州啊，大家知啊，呢啲就係廣州舊式小區嘅樣子啊。咁同埋咧，不得不說，員村咧都有好多網紅店啊。嗱，呢間咧就其中一間啦，不過咧搬走咗啊，搬咗去更大嘅鋪面。
其實就係一啲好普通嘅我哋細個成日咧喺屋企樓下都會食得到嘅一啲小食店嚟嘅啫。但係咧近呢幾年咧呢種小食店咧就非常之紅啊。另外咧就係有糖水鋪啦，呢邊有幾間糖水鋪都好出名嘅。咁啊，有興趣有機會咧，再同大家去探索啦。雖然咧呢邊咧係唔係好新嘅社區啦，但係咧其實咧各種嘅維護咧同埋總體嘅環境咧都係唔錯嘅。繼續往前行咧，其實就出翻去咧，就係黃埔大道嚟㗎啦嚇。嗱，出到嚟外邊咧，呢度就起新樓啦，不過咧都唔係好新㗎啦，即係叫稍微新啲咁解啦。咁對面咧就係元村嘅工人文化宮。好大風。好啦，咁啊睇睇時間，又都差不多了啦。嗱，咁我哋今日咧就帶大家行一行元村二橫路啦。咁啊行晒啦。咁啊確實係一條路啊，兩種唔同嘅風格啊。有城中村啦，包圍改造啦，亦都有老港生活嘅老小區啦。咁啊唔知道大家點啦。咁啊如果咧中意我哋頻道啊，記得咧點個訂閱，跟住我哋咧每日出嚟睇廣州。我哋每日都會出嚟拍廣州唔同嘅地方，帶大家咧足不出戶去遊廣州嘅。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出到嚟呢個黃埔大道之後咧，介紹埋對面咧就係天河公園啦。呢個路口對面咧就係啱你所講嘅天府路啊，一直行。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到呢度就差唔多要結束啦。咁未點關注記得點個關注啊，點個訂閱啊。咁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拜拜。